會，歡迎嚟到三合會講黃賭毒嘅時間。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勝哥咧有4場心水咧提供俾大家，咁包括咧第3場啦、第4場、第6場同埋第7場嘅。咁第3場咧就係呢個2號嘅美麗邂逅啦，再加呢個4號嘅呢個盈妙星，咁就去到第4場啦。第4場咧就係1號搭5號，就1號標之亮子搭5號呢個先到先得嘅。咁去到第6場，咁就呢個5號嘅如有進區啦，就加埋呢個10號嘅呢個逆雨陽明嘅。咁去到第7場啦，咁就呢個8號搭4號10號，咁就8號呢個三軍勇將啦，就搭呢個4號呢個安康萬里，再加埋10號呢個愛社嘅。咁啊 AI 嗰個心水嗰度咧，或者係數據嗰度咧，咁就會擺埋上去㗎啦。咁就希望幫到大家啦，希望今日大家贏多啲啦，多謝晒。